有臨時嘅都唔係我㗎啦，臨時係我表姐㗎，係我表姐嘅身份證啊，你知道嗎？嗰陣時我都唔成熟㗎，你以為我又成熟啊？只不過呢，我就係新鮮，冇，我讀到初一就冇鬼讀啦，讀到初一一個學期，初二一個學期啊。這一個入工廠嘅年代係咪啊？我讀書讀好少㗎，我同你講，真係讀好少㗎。本身嗰代嗰啲人都讀好少書，唔係話唔讀書，係冇呢個米讀書，你知唔知？姐妹都係冇呢個米去讀書。嗰陣時，個肚咁樣啦，冇辦法。逼住翻咗去羅定，翻咗去羅定啊！嗰陣時個肚呢就未見肚，翻咗去羅定辦身份證，落咗嚟廣州，諗下就去夾咗，之後呢，點知道半年都唔夠，跟住呢個肚又大咗，個肚大咗之後呢，冇辦法咯。咁我嗰啲一胎就出咗世，就咁咯。所以你哋個個都問我點解一胎同埋二胎相差咁遠？我都唔想相差咁遠㗎，老細。學咗30年經商，仲係擺地攤，所以咪話拖後腿咯，拖80後嘅後腿咯。冇辦法㗎，天生都係擺攤命，係咪啊？係㗎，事實㗎，平唔好講笑㗎。嗰陣時我都唔知道，半年之後又咁樣咯，個肚又大返咯。嗰陣時唔識㗎，真係唔識㗎。點講呢？有時啲嘢係你嘅就係你㗎，唔係你嘅就唔係你㗎。我有升過級㗎喎，冇升過級㗎。口罩之後，你姐姐我又倒閉啦。你以為都唔成熟㗎？我以前好細粒好瘦㗎，平。我話你聽，我嗰陣時出來嗰陣時70斤，1米4 70斤。我以前學校嗰啲人啊，讀初一讀初二嗰啲人呢，嗰啲同學呢，就開始寫信㗎嘛，男寫俾女，女寫俾男咁樣㗎嘛。從來冇人寫俾我，係啊，我只可以幫人哋遞信嘅啫。係啊，我係幫人哋遞信嗰種。以前我係剪個男仔頭，有邊個睇得啱我啊？我係識得曾成佬之後，曾成佬帶我去拉髮，佢幫我執企理嘅喎。係喎，佢幫我執企理嘅。我嗰陣時出咗嚟廣州2年，我頭髮呢，仲係咁短個，咁樣個咩啊？乜嘢東東啊？嗰陣時我唔，阿曾成佬比我大㗎嘛，就算我唔懂，佢都懂㗎嘛，平。你話係咪？咁佢比你大咁多歲，我唔識啊，佢都會教啦。你話係咪？確實曾經有一段時間就係咁樣拖住手嘅啫，乜嘢都冇㗎，跟住就慢慢咁樣乜嘢都教識你。提紙仔提咩紙仔啊？以前都寫信㗎啦，提紙仔提咩紙仔？出來呢度先，要唔係等下嘈醒個蝕本貨啊！以前就係咁㗎啦，你以為啊？真㗎，以前就係咁樣。晚黑搞直播同人哋走乜嘢啊？羅仔走乜嘢啊？有唔止啊，唔止啊！
唔止大阿平，佢7幾年，我8幾年。煮飯唔係煮飯啊，邊日煮飯啊？出嚟陽台少少咧，唔好嘈醒個蝕本貨啊！嘈醒我嗰個咧就頭痛噶啦〜